你想勸我知足常樂啊？你啲咁進取嘅人咧，應該就信明天會更好。其實本恩咧，係好女仔嚟㗎。你介唔介意嘅車多路途啊？或者我心裏邊唔想淨係同你做普通朋友咁簡單呢？頭先我入到嚟見到你嗰陣時，我真係好開心。我感覺好似有個人喺屋企度等緊我。咩啊？幾多分啊？我覺得自己好幸福。其實我自己都間夢想嚟㗎，唔使好大，唔使好靚嘅，最緊要咧就係個空窗。其實最重要咧，就可以同自己中意嘅人有一個安樂窩，咁我就好滿足。贊助你啊！尤其是呢排我唔開心嘅時候，我一見到你，我成個人都好舒服。我車你啊！呢個世界咁多人，我有機會可以識到你，我真係好好彩。我有信心，我絕對可以做到你最能夠依靠嘅男人。醫生話，如果要有 BB，我會好麻煩嘅。你真係傻，麻煩咪唔生咯。你唔係中意細路仔嘅咩？係，我好中意細路仔，不過我更加中意你。你嫁俾我。但係我呢個世界上邊冇背景，冇女朋友諒解，冇屋企人支持，得我一個人喺度撐。就算呢個世界冇人撐你啊，都仲有我呢個朋友啊嘛，係咪？頂住檔先。我請在座各位見證我許文彪對你投榮恩，講得合法推實。我要你清楚一件事，我好想有一個屬於自己嘅屋企。有幾個開心活潑嘅細路仔喺度行嚟行去，我會好開心。但如果冇所謂，但係最緊要而家有我嘛。如果屋企入邊有你，其他嘢有冇都係冇所謂。點解你可以咁錫我嘅？呢個世界就係得你一個需要我錫，我唔錫你，錫邊個我？只要我同你喺埋一齊，無論去到邊度，嗰日出都係咁靚。你同阿彪嘅夢想係咪咁？如果我話俾你聽，我可以同阿彪一齊，已經係實現咗我嘅夢想，你估俾人知道會唔會笑我係小女人啊嗱？